我哋第一時間本該坐的士，要去大阪西博。而家係坐去嗰個夢洲站，跟住大阪西博仔嗰度舉行。因為咁我睇唔出係的士喎。咁我睇唔出係你坐緊的士。嗰個人喺外面，哦，有電視睇，咁搞笑啊！會頭，會頭啊！碌夠。爸爸，你唔係話買11點鐘入場平啲咩？冇啊！我哋嗰個一樣。嚇！上次有得揀嘅 Trip.com， 而家冇咗啊？一樣啦，總之平咗啦。早入場都冇，我哋肯定唔會9點鐘入到場。菲菲都唔中意影相，成日黑黑面。